OK，跟住係12年江西文第11條，咁啊又係玩嗰啲分數式嘅不等式。OK，咁啊使做法一樣啦，左右兩邊乘2個 x 減2括弧2次方，咁就會變咗做咁嘅樣。OK，咁跟住呢嚿嘢，佢又可以寫成咁嘅樣啦，係咪？咁好啊，但係去到呢度有個問題啊。喂，呢個點搞嘅？同以往嗰啲情況唔一樣喎。我哋一齊分析下。嗱，而家有3嚿嘢喺度，3嚿嘢相乘大過0，有啲咩可能性？嗱，第一個可能性，3嚿嘢都係正嘅，係嘛？3嚿嘢都係正，咁相乘出嚟咪都係正咯。嗱，第二個可能性，1嚿正，2嚿負。咁即係兩個 case 我哋要討論啦。咁我哋就討論第一個 case 先，3嚿都係正。嗱，3嚿都係正咩意思咧？就即係話 x 加3大過0，x 減3大過0，x 減2大過0。OK。OK。咁依家我哋有呢3條不等式喺度，為咗要做到呢3嚿嘢都係大過0咧，咁呢3嚿嘢都要同時成立先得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哋就畫個圖出嚟，咁啊易啲睇，咁啊揾個解集咁樣，-3 2 3。嗱，因為呢3條式係要同時成立嘅，咁即係咧佢哋之間係 and 嘅關係。咁如果喺圖像上點樣揾到個解集咧？就係呢3個箭嘴佢所包含嘅區域，佢同3條箭嘴同時包含嘅區域，即係共同擁有嘅區域，咁就喺呢度啊。咁所以呢嚿嘢個解集咧就係 x 大過3，呢個就係 case 1嘅 answer。喂，跟住 case 2啦。OK，case 2一正兩負。咁我哋要 figure out 嘅問題就係邊個正邊個負咧？嗱，答案其實好易睇嘅，一定係呢兩嚿負啊，呢嚿正啊。點解啊？因為 x 加3係最大噶嘛，咁最大嗰個一定係正啦，係咪？咁剩低嗰兩嚿咪負，就咁諗出嚟噶。咁所以 case 2啦，就係 x 加3大過0，x 減3細過0，x 減2都細過0。喂，咁同樣啦，同 case 1一樣，呢3條不等式都要同時成立先得嘅。咁又係畫個number line 出嚟睇啦。咁佢共同都揩到嘅區域喺邊度咧？咁樣，咁即係話咧 ，x 係要喺2同-3之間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已經揾到兩個 case 嘅 solution， 分別嘅 solution 啦，就喺呢度，我呢度。咁我哋如果要令到呢嚿大嘢，呢嚿嘢成立，我哋就只需要兩個 case 揀其中一個 case。咁所以啦，佢哋之間係外嘅關係。咁答案咧，我哋都係畫個 number line 出嚟，又易啲睇。2負3，OK。咁個答案就係呢個啦，即係根據個圖就係呢個啦，冇得再簡化啦。咁但係佢題目咁個解集就係-3到2嘅 union 3正無限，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啦。咁啊搞掂。